香港黄竹坑大型新盘 Bookhouse 以涉卖价炸开市场，位于香港传统豪宅区的南区，拥有地铁的优势，两站就可以去到金钟中环，基座有商场，附近有海滨，咁多优势居然仲要涉卖，究竟是点解呢？我哋一齐睇一睇呢个收楼标准。我哋嚟到 Bookhouse 嘅802尺嘅三房套入门啦，呢度可以做一个好扎身嘅鞋柜。大门嘅侧边就系工人套房嚟嘅，但系佢摆位上我就觉得麻麻地。入门口做鞋柜系好正常，不过如果你真系需要工人，呢度有个工人套房，行入去就一个长型嘅客饭厅，6.3米嘅长度，3米嘅宽度，居然有两部冷气，摆位就好方便。呢边就饭厅，呢、这个角位可以顶个厅柜，呢边就客厅。就望翻自己內園，成個落地玻璃都好鬼靚仔。上面就3.15米，廚房就長型嘅，一組 L 型嘅台面。咁你見到佢有曬啲名牌家近人嘅爐具，都有一個伸縮嘅水龍頭，呢、這個都幾鬼曲線美，同埋佢係用人造雲石鋪曬面，好靚仔，收納量都唔差嘅。呢啲酒櫃啦、雪櫃啦，全 set 電器都有。通往呢度就係走廊位，去翻個睡房區。下次基本上好明亮，同埋佢都係用石面磚牆鋪砌。呢度嘅睡房我覺得大間嘅，正中心嘅兩房都係2米乘2米啊。呢度係2.4米乘2米，然後有少少窗台位，仲有個大窗。隔離嗰間就大同小異，唯一嘅缺點就係用隔窗。主人房就大好多，好似方形嘅，擺位上都好中洞。张床就摆完，靠窗台位可以做个工作台或者梳妆台，呢、这个位就可以做衣柜。转入嚟就系一个主人浴室嘅位置，咁系用浸浴嘅。而佢最大嘅缺点，佢呢个镜柜咧，好好奇佢点解唔整个镜柜而纯粹贴面镜，有少浪费。但系佢呢只三房已经系众多三房之中最市正嘅，成间屋就睇完，呢啲单位你有冇心动咧？